發現咗好大嘅變動，就係咧，我已整，仲未整，我就係整完我嘅帝國啦。咁咧，呢就係我嘅帝國啦。我仲未整完。雖然觀眾冇同我講要做乜嘢任務，但係咧，我都要整個帝國啦。我真係想整。我只想整帝國，真係想整。你整咩帝國？我點知啊？而家夜晚外邊安全到唔得啊！安全到一陣間死咗。我哋今日咧重大嘢，去礦洞度挖礦。咁我哋身上面一人一套鐵裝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哋防禦你應該有啲拉。因為史蒂夫。嘈都唔係史蒂夫。總之，我哋今日嘅目標咧去礦洞。咁喺礦洞之前咧，我整我嘅帝國先。我要上去。再做咩？好似石機仲未放上去。切石機。上面嘅話好危險，同埋有個木板喺我旁邊。但係嗰個咩綠色變態？總之我哋而家咧就係整埋剩低啲嘢，然後咧就開始去礦洞整。我想搭一個方便庫。應該準備好礦洞未啊？我哋裝備平等啦，我覺得話邊個死先冇可能。咁同各位觀眾講，我而家呢個材夾包咧係有得睇到礦石的區，咁即係如鑽石會有藍色邊嘅，咁即係會好乾嘅藍色邊，唔會錯嗰啲礦石。所以呢個係 PVP 嘅冇呢個材夾包。我真係睇到你畫方位畫幾耐啊？嗰啲咯。做乜結咗冰嘅？點解結咗冰嘅？超大啊！咁就唔會有古力霸啦。我試下就喺度挖咗一陣礦啦。而家嘅物資咧都幾充裕下嘅。至少一啲基本嘅鐵裝一個鐵裝一定有。我準備整第二套啦。都上到去啦。咁喺上面有間嗰個係我朋友屋企，冇所謂啦，我自己喺上面整。我話上面安全啲，即係你唔喺上面就唔會自然生怪。呢個係正常物理。喺玩家附近180幾格之內，如果偵察到玩家喺附近，佢就會開始生怪。如果188格裏邊有冇玩家嘅話，就唔會開始生怪。呢個就係物理。Minecraft 物理先啊。啱啊！呢啲知識而家自己學一下，必須學嘅。去後面嘅，我未整樓梯。O.K. 各位觀眾，我哋呢個世界好多礦洞，所以我就整咗好多鐵工具啦，將鐵。我用一種方法，我唔係用遠古挖礦，我係用呢種方法，順便整埋地下室咁樣。你唔可以話用遠古挖礦法啊！我唔係用遠古挖礦法，你放心。我冇用遠古挖礦法。我唔知我係咪上面嘅遠古人？唔好講其他嘢。住半山，有錢人嚟嘅。我而家用嘅一種方法咧，就係咧都幾高效有鐵下嘅，我唔確定高唔高效。我而家亂咁挖都挖到一堆鐵，但係咧我陣間會幫你平分裝備，你放心。我
我哋係一個好朋友嚟嘅，我會評分裝備。裝備鐵唔夠就評分，就邊個人都唔好邊個人都冇得裝備啦。只我值得翻3啫。啊，19鐵嘅，唔錯19鐵。你咩人剩翻3喺屋企咁多食物？多？邊度多啊？我身上一紮。你搶晒啊！咩可能啊？而家搶晒我啲。你而家喺邊度啊？你上面。我最近斬咗好多牛啊！你，大家評分你。係俾咗好多牛扒你啊！我最近斬噶，自己喺外面殺一下，自己攞翻嚟。我啱啱就係我有19鐵，一陣間我哋嚟評分裝備啦。咁多原木嘅？呢個係我私下畫嘅。即係喺冇拍影嘅狀態下，我私下畫咗一下。我就係想擴張一下呢度，有人知畫咗好多嘢，盡情攞分解一下。我私下畫啊，私底下畫。OK。食物夠啦嘛？整咗好多木啊！你嚟搶我啲木又去上啦！剩翻，仲剩。你唔識自己畫嘅。OK，咁樣整。我後面嗰啲樹全部3米幾。我嚟啦！我而家咪目標去礦洞啊，唔好再做啲多餘嘢住先。我而家畫緊鐵礦，我有19鐵啊！我一陣間幫你評分裝備，然後就一陣間幫你評。我一陣間你每人一個，你放心啦，我會同你評分嘅，我唔會搶晒啲鐵。等一陣你唔好話佢住啊，我仲未開始畫。有鐵。畫嚟，你一陣間俾晒啲鐵我先，我評分一下裝備。我身上有19鐵，你有邊有幾多啊？1嚿。OK，咁就11嚿我哋有，唔錯11嚿。11嚿一個好唔錯嘅數字嚟嘅。而家可以整2條鐵褲，再加鐵鞋應該。哇！我同各位觀眾講，呢個其實係我哋畫石頭區嚟嘅，即係成日畫石頭嗰時就會見到一啲鐵，所以先會順便畫。地下室嚟嘅，唔係畫出嚟。冇地下室啊！ OK。叫地下室。呢個畫石頭區咯。OK，咁各位觀眾，我先係19鐵，你俾埋你上嚟又，你俾埋整多一個鐵我啊，11嚿。咁我哋評分裝備咧，咁就係咧，一人一條鐵褲，再加少少嘢。你唔講我仲以為你整個鐵路出嚟。啊好啊，整鐵路唔錯喎，你唔想浪費咯。極限嘅時候就唔喺呢度。OK，thank you。嗱，人一嚿鐵，咁咧，你盾牌內夠幾多啊？滿。OK，我唔係滿。OK，咁咧，我哋整個鐵胸甲得唔得？唔係整個鐵褲，咁即係你紅褲啊嘛，而家係，咁我就整個鐵褲 OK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比得上呢啲怪物，比唔到你秒殺。有本事打劍喎，佢都打唔到。鐵褲冇記錯係幾多啊？鐵褲係 OK，差3嚿。你放心，我幫你整緊啊。7嚿啊！我哋而家物資開始充裕啦，鐵礦物資。差1嚿，我幫你整埋。嗱，我一陣啊，我幫你整低，我幫你整條褲先。嚟俾你，呢條俾你，
着。整走呢次就俾我整對鞋。我冇褲，我唔夠鐵啊！咦，童裝已經冇物品嚟。你身上有冇？你身上仲有冇鐵啊？冇。啊！我整到條褲㗎，我差2嚿。一箱有2嚿。哇！你掉完之後騰啊！哎，夠啦夠啦，太好啦！仲差1嚿㗎 ！Oh my god！佢話又要去畫㗎。Oh my god！我差1嚿鐵就可以整個褲啦。咁我哋嘅裝備就稱得上呢勁咗。我就咁講到畫咗鐵為止啦。咁跳過。個觀眾畫咗咁耐都未畫到一嚿礦嘅鐘嘅，你竟然畫到銅又超多，煤炭又超多，有青金石而家又超多，之後有黑曜石就可以整個副摩托。青金石要保留住啊！如果你有青金石，一必。同你講，有青金石一定要保留住得唔得？我將桶水流到你屋企。跟住我感覺好似要向下滑多一層。咁樣就唔使行。你有冇食物啊？你仲有冇鐵啊？冇啊，俾你攞晒。差一嚿嘅。喂，點解都唔平嘅你哋？又畫到糖，我而家係咪抽獎啊？一啲都唔罕見，周街都見到。周街一見到金裝嘅都。全身金裝仲稀有。哇！佢有副磨添。哇！稀有，一定稀有。你快走。呢個冇耐力嘅褲，我要。耐力好勁㗎，耐久嘅意思耐力。如果就有修補啦，我哋就可以經驗修補啦。知咩叫經驗修補啊？有經驗值就修補你嘅裝備。之前玩嗰個，佢唔需要經驗。哦，靠經驗啊佢。你身上個裝備幾多啊？幾勁啊！Oh my god！我都要畫畫幾耐啊！哇！好似我好感激，我好開心嘅話有鐵過。太多水啊！多成一邊度都唔缺水啊！我而家缺就係食物。死啦！力石，你食物。力石對手機把控唔連收到。啊！減乜？鐵啊！喂，唔係驚慌嗰種嗌喎！你見到鐵唔係驚訝咩？點解你可以驚慌嗰種嗌呢個動作你出聲？Oh my god！我就嚟喊啦！咩喊啫 ？What？ 我哋落去啦！一堆鐵啊！我喺上面整埋個鐵劍啊！太開心啦！太開心啦！我真係落去下面。我睇下可唔可以幫你整多一套鐵裝、鐵鞋都。喂，做咩啊？佢一嘢即刻將我衝落去懸崖嗰邊，嚇死人咧！同埋嗰山羊一沖涼做乜嘢啫？嗰山羊一直沖涼。你啱啱點解咁驚訝？我唔係有問題，我有咩人有問題啫？
安全滑礦有問題，真係有。啱啱落去嗰時候將我衝落去懸崖嗰邊啊！我想衝落去啊嘛，將我衝落去，真係神聖。衝啊！落到嚟啦！超多鐵，7嚿啊！唔上面有屁股啊！上面有個屁股，我先翻唔到去。使唔使搞咁樣啊？唔該你話農場咩？農場呢度裝呢啲。佢仲要挖到鐵啊，仲要挖埋佢。最討厭就係嗰個咩？你一入屋企嘅時候，之後出現咗個即係嗰個門。最討厭。最討厭。Oh my god！終於挖到鐵啦！你唔知我挖咗幾耐，知唔知啊？最上面咁多力石差啲壓死我自己啊！呢位先生為咗揾鐵，已經揾咗7年啦，佢都始終都未瞓過覺。今日就喺佢嘅家鄉倒地。你講啲乜鬼嘢？好似講啲唔關事。各位觀眾，我超開心同你講，你望下呢個箱，唔係呢個，仲要開咗。佢呢位先生咧喺礦洞嗰度。呢度一紮嘢啊！日夜都冇瞓到覺。可唔可以幫我喺上面打下啲食物啊？打食物打怪。幾多鐵啊？到底7嚿。邊有可能啫？你可唔可以放火把咧？又有水。Oh my god！你周圍都係水，你放水。因為我放嘅水呢個係我放嘅水唔乾。多謝你啊！因為上面啲水太多啦，所以我先至。上面好啊！上面成飯咗係咪你？想畫，你幫我畫埋佢啊！強迫症啊你！我冇咯，我有觀眾就會點嗌。解你又？我有觀眾，我唔敢做鐵教，我幫你整嗰對鞋啊，可以。你條褲咁勁嘅，喂，鐵裝仲勁啲㗎，童裝好廢。唔係啊，童裝佢仲加護毛。咩？加個咩？防護耐力。保護幾啊？護甲3。唔錯喎，內疚幾多啊？得翻一啲啲。O K。俾我睇下，我睇下。哇，唔錯誒！僵屍身上跌落嚟嘅。呢個已經好稀有啦，唔使再畫啦，俾你啦，畫翻俾你。唔錯誒，呢個應該勁鐵裝少少，但係呢個童裝你內疚啲少。6嚿鐵啊，太開心啦！咪7嚿啊！我67嚿啊！用經驗補嘅話，咁呢個最重要啦。各位觀眾知幾開心啊！畫超啦！咁咧，今日咧準備一陣間要去礦洞咯，準備好啲火把。哇！你礦咁大，我 Yes 啊！終於整到呢因為你呢種人才俾政府收咗先至，之後呢間屋就變咗歸我。Yes。你知唔知啊？可以整多把鐵劍啊！好想要。我想整鐵鉸啊！我唔夠啊。裝備先啦，唔好搞咁多。裝備先 ，OK。剩差幾多等下先將全部。根據我。唔係，我有鐵鞋，你一個保護勁過，所以我覺得應該要整個鐵鉸咯，同埋整個鐵劍，再整個。一啲鐵都冇攞過。你身上仲有幾多啊？
咩啊？你身上有冇水桶啊一個啊， ？OK。你身上盾牌夠喎。呢度啲鐵全部俾晒你，你係咩料？嚟，先聽下先。嚟，6嚿鐵可以整2對鞋，但係咧我哋劍有啲廢，先去整鞋先。搶晒啲鐵真係神聖，搶鐵㗎。你講好咗啊！入餐嘅時候呢個片就完結啦。我整把鐵劍先啊！我傷害唔夠，傷害滿啊！終於，啊！我哋而家差勝啊！各位觀眾，其實諗住想去礦洞探險，但係算。我哋基本物資呢一集影片咧改名叫做基本物資收集最好。佢寫乜嘢？寫咩啊？咩啊？你打咩字啊？我冇寫嘢。 Ping the OK Academy， 你我講英文寫咩啊？唔想知道。咁各位觀眾，我真係到呢度結束。咁我咧下一集咧礦洞冒險物資裝備充足，礦洞，拜拜。喂。